呢幾日突然之間變凍，一個冇留意冇着夠衫，稍微吹到風，返到屋企即刻整返杯可樂煲薑嚟飲，當堂舒服返好多。作病前飲呢真係最有效果，非常驅寒。材料淨係需要可樂同薑，咁我哋就開始整。將兩片薑片洗淨，切成薑條。薑越老越辣，所以用老薑嚟煲呢就會仲好。將薑條加入煲裡面，再加可樂，唔好用無糖嘅可樂，要用原味嘅。代糖係唔適宜再加熱㗎。中細火煮3分鐘。要注意係唔好太大火，亦都唔好加熱太耐。煲完好似咁樣夠熱，薑出味，仲剩返少少可樂嘅氣，功效就係最好嘅。將薑樂倒入杯裡面就可以飲用啦。邊飲緊嗰陣呢，薑仲會慢慢再出味啲，越飲越濃。淨係需要幾分鐘就搞掂。如果吹到風或者凍親，趁熱飲返杯，真係好舒服。單個味道咧都好香，係好好飲㗎，好似飲緊特飲咁。